唔會唔抽身all this， so 一直念住我好勤力 ，right？ OK， 嗱你睇下5 PhD skill，right？ 有 vow 發願、摩多種詞、抽身 SBR、觀心 ，right？ 碌你嘅 mind，then tracing 你嘅探索，什麼都有tracing 你 contemplate 你做好多 tracing 因為你諗翻起之前發生咩事你 trace 你 trace back， 跟住 during 你呢個惡咪做緊呢個惡咪，呢個惡咪入邊你有 observation 啱冇？你 observation 同觀心差唔多一樣嘅啫 ，alright？ Then contemplation 你有思考 ，then 仲有 matching and investigation 都未講咧，睇到冇幾多嘢可以做真係好多嘢可以做，好唔得閒你嘅心一直喺度做 all this mental activity，要場仗真係唔容易打，係可以打可以贏，不過唔容易啫。Alright， so 有時真係做到好激心因為你好多隱喻你好多嘢你睇唔明你有好多情緒嘅時候你捉佢唔掂你又撳佢唔落你嘅 ego 咧，哎喲撳 ego 係最辛苦又唔肯認輸你嘅 ego 頂住整到自己真係好激心好激心，就係去廁所喊 ，that's the only way。sometimes 你需要喊出嚟真係有時揾個地方喊你都冇因為無情情喊你會嚇驚人哋㗎嘛，所以係病廁所喊開沙發落嗰啲喊冇人聽到嘛，所以喊晒出嚟等壓得喊晒咗又好受壓嘅喎，好又嗡嘅喎，再嚟再打過我飛過去同佢鬥過that kind of thing。 so 辛苦係辛苦，不過值得嘅但真係值得，因為 after that 你睇明白嗰樣嘢你就唔會又再高負咗， so 係值得so 呢啲全部都係 mental activity 嚟嘅用嘅心，我哋冇講去求神拜佛或者去念經都冇嘅，我哋多數係用你嘅思維，用你嘅 mind， 用你嘅 thought 去挑，去點樣用去睇嘢，去明白嘢 ，alright， 去睇嗰個真實相 ，ok， 唔可以再目查查咩都唔知，咩都唔明白唔得，問自己開唔開心唔知，問自己點解咁 down 亦都唔知，因為點解唔知咧？因為冇抽身，冇將你嘅心同埋你嘅情緒分開嚟睇，拉開嚟睇，因為你冇拉開，你就成日同嗰個情緒黐埋一齊，你好多嘢就跟住個情緒行，你跟住個情緒行，你咩都唔知，因為你冇去睇佢嘛，你冇抽身拉出嚟睇，我呢個情緒好激心，點解我咁激心？咩？點解我一直問自己？呢個就係做 tracing。Alright， so once 你要修行，你就要知每一個情緒都要知道咗之後 then 你去揾個 root cause， 點解咁樣 ？The reason 個因由個根源 ，alright， 所以都要知道。Alright，so 喺呢度咧，我想再一次去解釋點樣去做呢個 observation 同埋 contemplation， 呢個觀察同埋思考，尤其是喺思考呢方面，因為咧我覺得好多同修咧都好 miss 咗呢一 part， 呢 part 好重要。Alright，so OK， 我哋首先 start with observation 啦。So 如果 when 有經歷有事情嘅發生，有 situation 發生咧，咁首先我哋要睇一睇我哋嘅情緒啦。我哋嘅情緒如果係有升起啦，有 anger 或者係有fear
者係好緊張啊，係咯。所以我哋一定要抽身睇到我哋嘅情緒。OK， 抽身唔單止可以將你嘅心同埋你嘅情緒拉開嚟睇 ，and then 佢 also 可以停止去 further 我哋嘅 action， 去進一步我哋嘅行為。OK， 去停止，好似你識講我哋嘅 anger 嚟，我哋嘅嬲親一嚟，所以我哋大聲咁，我哋一知道冇啦，算啦。OK， 呢個就係可以停止我哋嘅行為啦。Alright， 呢個抽身都係俾你認知到，我其實係嬲咗嘅，我其實係太過擔心咗嘅，或者係我其實係太過驚咗嘅，呢個係一個認知嚟，認知好緊要，記得一定要認，去 admit， 去承認自己係有負面情緒，係 OK 嘅，係 definitely 係可以嘅，冇問題。我哋係凡人嚟嘅，我哋係有情緒嘅人，有情眾生，所以有負面情緒係正常。That's why 我哋先愛修行 ，alright？ So 呢個係我哋嘅性格咯，所以我哋一定要去面對我哋係一個點樣嘅人，唔愛去逃避，亦都唔愛去隱瞞或者係唔愛去忽略亦都唔愛忽略佢，唔愛 neglect 佢。Alright， 我哋唔中意就係唔中意，但我唔係叫你唔中意等你去發脾氣，唔係，我哋要知道我哋自己唔中意咗，我哋要承認我哋係嬲親咗，我哋要承認我哋係唔甘願咗，我哋要承認我真係好 sad 要承認自己 sad 冇問題嘅。For example， 你識講一個人講嘢講咗something講我啦 ，alright？你識講我啦，所以我就好唔爽 ，OK， 我就得翻去講翻去先。等下啱啱意識到抽身到，shit 唔應該講樣嘢 ，alright， 所以我就 feel 到好尷尬或者好glau知 OK， 呢個就係observation， 你要知道抽身，知道自己講嘢太快自己又 regret 啦，好尷尬。所以我哋要 stop 我哋嘅 behavior， 唔好再繼續所以講第啲嘢 whatever 啦 ，alright， 呢個就係 observe 到啦。OK，then after that 我哋要做 contemplation 思考下，呢個好重要。思考係做咩思考係做 tracing， 做嗰個探索，去揾出個 root cause，alright， 呢個好重要。記得 tracing 揾 root cause 係一個修行入面嘅最關鍵嘅一個步驟，最關鍵、最重要、最 critical 嘅 stage 嚟嘅。alright， 你一定要揾出個根源，一定要揾出個 root cause， 揾出個因由。如果你唔揾出嗰個根源、個 reason 個因由，我哋修乜嘢？你抽身，你知道你嘅負面情緒，你認知 OK， 我好嬲親，我好唔甘願，我好唔中意，頂下得，你冇做 further 嘅 investigation， 你化解唔到你嘅 suffering，because 你一直睇負面情緒。負面情緒，我好嬲親，我好激心，我好激心，我好嬲親，我好緊張，我好擔心，我好驚。點解咧？你冇化解到呢啲咁嘅 suffering 呢啲負面呢啲 negative 呢啲 suffering 你會做嘅更加多 suffering。你離唔到苦because 你都冇去 understand 佢，你冇揾出個 reason， 點解我會咁嬲親？點解我會咁多 fear？ 你冇去揾出嚟，你唔係一直喺嗰個 fear 入邊咯，你喺嗰個 anger 入邊咯。So 呢個唔係一個究竟法。如果你冇揾過 root
5 PAT 嘅 skill 全部係究竟法嘅法。究竟法 that means 佢係可以俾你呢個 skill 呢個技巧係俾你揾到嗰個真實上真嘅真面目 ultimate truth。Alright， 你去揾到個真嘅嘢係乜嘢啊？呢個就係嗰個究竟。我哋要揾 root cause 就係愛去做 tracing， 揾到個心入邊究竟係乜嘢整到我哋睇唔到嗰個真實相。Alright， so before 你愛睇到呢個真嘅嘢，嗰個究竟嘅嘢咧，你一定要揾出 root cause 嗰個因由 of 你嘅苦，你嘅苦因 ，so that 你可以拎走你嘅苦， then 你先可以睇到你嘅真實相。Alright， 所以好重要，你一定要知道你嘅苦因，你嘅根源，你嘅 root cause。Alright， 唔係你就 miss the whole thing。OK，so tracing 做咗之後 trace back 諗翻嗰個件事，跟住就係自己講下太快，等下咧自己叫知道。Alright，so 平時我哋就好慣嘅，就諗住哎呀，我哋一定要改，唔可以講話咁快，成日都要諗咗先講，成日講話咁快得罪人。Alright，so 呢個係好表面，呢個唔係 root cause， 呢個根本都唔係個 root cause， 呢個即係改我哋嘅行為，改我哋嘅behavior。Alright，so 真乜嘢原因整到我哋講話咁快？要揾出嗰個相，個 root cause 一定 relate to 嗰個相。OK， 嗰個相的我哋好介意，我哋好唔中意呢個相，或者我哋好中意呢個相。乜嘢相的我哋好執着嘅。OK， 相係咩啊？相就係嗰啲二邊相咯。我哋嘅高低對錯，得失輸贏，好壞，惡又善，all this duality。OK，duality 或者係 two extreme concept。呢個就係 all the 相，令我哋捉住。咁點樣去 relate 我哋嘅 root cause to all 啲相咧？有一個方法，有一個 way 嘅。嗰個 way 咧就係成日咧去反問自己。你愛 always ask question， 點解你係咁樣？點解你係咁樣？點解你係咁樣 ？Alright， 個係一個 way 啦，to 問自己點解你要咁做？點解 ？so that 我哋可以 trace 一直 trace 到最深我哋嘅真嘅 intention 係乜嘢？真嘅 intention， 我哋愛嘅或者我哋唔中意，我哋好嬲，我 get rid of 我哋嘅貪，我哋嘅親係乜嘢？所以我哋揾到嗰個相，令我哋好貪嘅，我哋好親嘅，好嬲親嘅，所以我哋先揾得到，一直咁樣反問自己。Alright，so 就好似之前嗰個incident，所以我哋問點解我講話會咁快？點解我會咁快講？咁衝動，成日都冇諗到先講，成日都講話快過我。你又要 trace 因為佢講咗實定，有冇？所以你一定要咁，佢講咗乜嘢？整到我咁快 push 翻去咧？你先講佢講咗 something 好 insulting 嘅 ，alright， 佢講咗我個 bad point， 佢窒我，佢嘥我，你先講 colleague 嚟講又好，朋友又好 ，alright， 佢講咗 something 好似好 blaming 嘅，好埋怨嘅語氣，好似有時老公blame 我哋做咩做錯蠢到死咩呢啲咁嘅説，所以我哋會有anger就上啱冇？所以呢啲可能佢講咗呢啲咁嘅嘢，或者係
有啲人唔聽我哋嘅 advice， 唔聽我哋嘅唔 agree 我哋嘅 opinion， 咁我哋好快咁樣去講翻人哋，講咗人哋，所以呢啲都係會令到我哋情緒走上嚟。OK， 呢個係一個 example 啦。所以我哋嬲，我哋唔中意，所以我講嘢。Let's say for example， 佢講嘅嘢，佢 insult 我講嘅，你好計較㗎啦，咩，所以我覺得好唔爽，啱冇？或者係你好蠢㗎啦，乜嘢你都唔識，又講我好蠢好差。OK， so 你就要反問自己，我係咪咁樣咧？一定要一直 keep on 反問，點解我咁嬲？因為佢講我咁樣，點解佢講我咁樣我咁嬲咧？係咪我真係咁樣咧？我哋嘅 ego 梗係唔係咧？咁樣講我嘅咩？我都冇咩，你梗係好多狡辯，好多唔 agree 嘅嘛。我哋梗係唔認，我哋嘅 ego 係我哋，所以我哋唔明咯。你唔計較嗎？你講你唔計較，或者你唔認，我冇咁嘅錯 ，it's not my mistake。So 如果呢些唔係你嘅 mistake， 點解你咁激動咧？點解你咁 agitated 咧？咁我哋個 ego mind 有時又會一直喺度狡辯，就會講，梗係佢冤枉我都唔係嘛，你唔可以咁講我都唔係嘛，有冇？所以我梗係我講我個辯因噶嘛，我梗係去澄清我自己噶嘛，冇理由我咁樣俾你屈，啱冇 ？OK， 所以等你我反問自己，佢講咗啲乜嘢，冤枉你啲乜嘢，講你啲乜嘢，你咁 agitated， 佢講我好計較，佢講我唔好，佢講我好差，佢講我好自私，佢講我好唔領情，佢講我好巴渣，佢講我好冇理人感受 ，all the bad habits， 有冇？佢講我好貪心，佢講我個人咧好小氣，乜都好啦。乜都好，講我好蠢好差，乜都好，我好介意嘛，因為好 agitated 嘛，所以我就將佢講嘅 bad habit， 我好介意嘅味，我 relate to 嗰個性格就係呢個 table 啦，呢個 table 有晒㗎啦，性格 insecure inferior， 我要 relate 我自己去呢兩個性格，我係咪因為呢啲嘢我好介意？因為我真係有啲咁嘅 characteristic 咧，我好介意係咪因為我真係有好 inferior about it， 我又好 insecure， 所以我太過衝動咧講嘢，或者係我好 inferior about it， 去講我錯，我又好唔 agree with it 咧，所以一定要 relate to 呢個 table 呢個 character， 因為呢兩個 character 係 lead to 俾你睇到。嗰個相令我哋捉住，嗰個相就係 insecure 係得實 ，inferior 係對錯。所以once我一激動落去嘅means我真係 actually 心底入邊係好介意呢樣嘢，你唔可以咁樣講。如果你識講人哋講，哎呀我咁介意人哋講我計較，講我好嫌棄，睇唔起人，咁我係唔係 insecure 咧？我要識得睇呢啲嘢，我識得 relate， 唔會講唔係，我唔係咁快 stop 自己先睇好我係咪咁樣？如果我唔係，點解我咁介意咧？要反問自己，係咪我自己唔可以接受？係咪我自己唔可以認咧 ？Alright， 咁係咪我自己 sensitive about it， 所以我嬲咧？點解我咁 sensitive？ 係咪真係我其實係有咁樣嘅成分咧？係咁樣嘅性格咧 ？Alright， so 呢個就係嗰個 way to trace back， 講翻自己係咪你係咪咁？你係咪咁咧？你係咪咁一直去探索去 trace 係咪咁？係咪咁？去一直拉自己。入啲深啲去睇清楚自己心
心入邊係咪一個咁嘅人呢？呢個好重要。Alright，sometimes 你未必有一個 answer，因為我哋嘅 ego 有時唔肯去認，或者係唔肯去接受，所以我哋成日都係佢嘅問題，唔係我嘅問題，永遠都係咁樣嘅，永遠我哋都係覺得人哋有問題，自己係冇問題。So 無相干，你再去做多多擺，一直繼續去揾有情緒一嚟去 relate 自己嘅性格，睇自己係咪咁嘅性格，係咪介意咁樣嘅相。講我哋唔中意嘅時候，我哋 angry 上；為我哋講我哋好講我哋嘅 good 嘅時候，我哋又好中意嘅時候，又去睇，我嘅性格我咁中意呢啲嘢，係咪因為我嘅性格係咁咧？一定要去 relate 自己嘅 bad habit，and then relate 自己個相執着嘅。OK，so 呢個就係 tracing 去揾 root cause。Alright，so 如果你識講另外一個 situation，like maybe 可能係你嘅細路哥唔聽我哋講 ，so 你 as a parent 你覺得佢唔聽我講，所以我咁樣講，係因為我覺得冇尊重我，所以我好大力咁樣講翻嚟。Alright，so 咁你覺得不受尊重relate 自己咩性格？我係咪因為好介意人哋唔尊重我，睇唔起我，所以佢唔聽我講，我就好大力咁樣去 force 佢講佢。所以係咪因為我係咪 inferior？咁樣去反問自己 ，right？ 跟住 after that， 如果你識講，佢唔聽我講，我好嬲親，係因為 after that 出事咧，我要去擔，啱冇？佢又發生咩事，我又去做，搞掂呢啲事，又要係我累到我，所以你睇，點解係我咁介意去擔嗰樣嘢咧，去做嗰樣嘢咧？所以我咁大力去 control， 我係咩，所以變咗我冇 control， 唔會俾唔好嘅事發生，因為唔好事發生咗之後，我要去擔嗰樣，我係咪好驚 responsibility？ 我係咪好 insecure？ 因為我去做嗰樣嘢，我咩好嘥我時間，好嘥我嘅精力，我係咪好介意失咧？我識得咁去反問自己，我去 understand 去 analyse。Alright，so 如果你識講同事之間有拗撬，單打唔甘願咁樣，that kind of thing，要 relate 係咪我因為太過愛贏咧，死都愛贏咧，唔認輸咧，或者係因為我嘅 ego 太過高，太過 proud 咧，太過驕傲咧，係咪我 insecure 咧？係咪我 inferior 咧？All this 記得 relate， 你係咩性格？係邊一個性格？跟住喺嗰個相，我係咪因為咁樣變咗係咁咧？一定要去問自己係咪咁樣咧？係咪咁樣咧？去 analyse， 去 verify， 去印證，去 confirm。Alright， 而 sometimes maybe 你係冇嗰個 answer， 冇信，去再嚟再睇，再嚟再睇，係咪因為咁咧？係咪因為咁咧？一直咁樣去反問自己，反問自己，反問自己，頂你一定會揾到一個 root cause 嘅。Alright， 最緊要你係真心去揾嗰個 root cause， 我係真心去承認自己係唔好，冇相干嘅唔好，有唔好你先會有好。Alright， 你唔知道你嘅唔好，你根本都好唔到，你明我講咩 ？Alright，it's okay， 我哋修行就係去睇下我哋咩唔好，睇到我哋嘅咩唔好，我哋明白呢個唔好，咁你先可以接受呢個唔好。如你一接受呢個唔好，你就冇唔好咗，你乜嘢都係好。Alright， 所以而家呢個 stage 係我哋要睇嗰個唔好 ，and then 去明白呢個唔好，其實呢個唔好係冇嘢嘅。
，so 一定要去咁樣去揾嗰個 root cause 先。sometimes 有啲人係諗到，成日都睇自己嘅唔好，成日都睇自己嘅 bad habit， 成日都睇自己嘅習性，唔好 sad。點解你會覺得 sad？ 係因為你有嗰個 concept 喺嗰度，呢個唔好係好唔好，係因為你有嗰個常定唔好係好得人驚嘅。所以我哋好多嘢好嬲親，係因為好多嘢唔好喺我哋嘅身邊，佢哋就好嬲親。呢個唔好㗎嘛。而家我就係俾你睇，呢個唔好其實係冇嘢嘅。問題 before 你到呢個 stage， 你要去 understand 你乜嘢唔好得你介意，你明我講咩？所以你要去知道自己介意乜嘢唔好 ，then after that 你先可以去到一個 stage 嘅。其實呢個唔好係冇嘢嘅，係我哋太過反應太大嘅啫，明冇？所以我哋一定要先知道我哋介意啲乜嘢，我哋執着啲咩，我哋唔中意啲乜嘢。then 呢我哋可以化解到 understand 到嗰個 suffering，then 嗰陣時你就冇嘢覺得唔好。Alright， 呢個就係真正嘅破相。Alright，so OK， 呢個就係揾出個 root cause。root cause 一定係最終就係嗰個相，我哋捉住。我哋好介意，我哋好中意，同埋我哋好唔中意，呢個就係我哋嘅貪同埋我哋嘅嗔。Alright， 無論你係 insecure 又好 inferior 又好，兩個都有佢嘅貪，亦都有佢嘅嗔。Alright，so 呢個就係嗰個 contemplation 愛做嘅嘢。OK，tracing，then after that 揾 root cause， 揾咗 root cause， tie 自己到乜嘢 characteristic， 乜嘢 personality， 乜嘢性格。Then after that link to 嗰個相，我哋中意，我哋唔中意。Alright，so 呢個就係 contemplation 去做嘅嘢，我做多多擺去印證，去 confirm 自己係咪呢個性格，係咪呢個相，係咪呢個嘅貪，係咪呢個嘅嗔，呢個相，我哋捉住，我哋執着，整到我好多苦，整到我好多煩惱，整到我好多 suffering， 好多 trouble in life。Alright。